係咁網友嗱，呢條片呢，我係講下喺大陸發生嘅一件事嘅。有一間公司竟然為咗一件咁樣嘅事要搞到破產。我哋睇支拐杖先，呢個就係。哇！行山都拎高科技拐杖，幾錢啊？幾百蚊，幾百蚊，我10蚊都搞掂啦。我買嘅唔係貴，係安心。我呢支10蚊咋，一樣行到山。不過我呢支輕好多㗎，碳纖維拎成日都冇咁攰，高度可以調，啱翻自己身形。咁又幾方便喎。按一下，前面即刻照得清楚，日光日白都開燈。真係有時長按呢個掣會響求救聲，講到好似救命咁，最好永遠用唔着。落雨啦，快啲行！條路開始滑，小心啲！哇，差啲仆低！哇，慢慢嚟，捉實我。你支杖又真係幾穩喎，推一推尖齒就出嚟，咁樣真係實好多喎。慘咯，天氣好差啊！有冇人啊？我哋喺呢度啊！咁大雨，佢哋聽唔到噶。而家點算？等落去唔係辦法。咁仲可以點？而家真係要靠佢。哇！真係好大聲啊！聽到聲，見到燈喺嗰邊，佢哋見到我哋啦。頭先笑你係我錯，幾百蚊原來真係唔係買貴啊，係買個安心啊！幫我都買一支啦。碳纖維超輕拐杖，照明、支撐、防滑、求救，守護每一步。咁優質又咁抵嘅產品，梗係快啲嚟俏貓貓生活百貨度買啦！係嗱，呢一支嘢我而家轉咗用呢一支嘢，我自己用真係非常之好。我首先解釋俾你聽先，呢個可以咁樣扣住呢個第一可以咁扣住。第二呢，我係揾好耐嘅，呢個喺馬會以前買嘅先有嘅。你撳落下呢，佢有彈弓嘅。於是咧，你唔會硬喎，唔會撞落個地下度喎，化咗道力喎。我好中意呢個喎。當然啦，佢好輕啦，呢個就係呢度咧就咁啊。你撳一下就有燈。如果暗嘅路，你長撳佢咧，再撳就熄咗噶啦，好遠都聽到。然後呢個一較出嚟啦就係個尖。行泥路行草地可以釘住安全好多。落雨嗰陣時呢個就係600蚊就有呢支拐杖，本來380幾蚊啦。血壓計已經200蚊啦。活髮素、獵戶素俾你阿爺或者你外公咁就啱啦嘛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同樣係父親節。好啦，一間22年嘅企業一路都做得好順利嘅。呢個上海嘅民企呢個就係好奇亞智，佢出現咗咩事呢？呢一個成立22年，因為一宗糾紛，一宗合同嘅糾紛，咁就唔知邊個啱定唔啱啦，俾人哋凍結咗675萬資產。負責人咧形容咧，就絕戶式查封，因為你一凍結晒你銀行所有錢嗰時咧，你間公司嗰個現金流咧就斷晒，你冇辦法運營啊嘛，係咪？呢個係最令人震驚嘅就係佢成嗰個官司係 involve 幾多錢咧？唔係 involve 咁多錢喎，係 involve 幾錢啊？113萬啫，竟然查封晒佢成副身家675萬，係6倍嘅，呢個係嗰個恐怖嘅地方喺呢度，佢未輸嘅喎單官司，就係被扣押晒佢全副身家。如果問法庭，喂，我至多都係賠呢個113萬啫，有乜理由你扣我675萬呢？咁嗰個法庭話：嗰個法官係咁判啊嘛。你俾個機會嗰個法官，啲後生法官可能有做嘢係疏忽啲嘅。但係咧冇放翻佢嗰675萬喎，繼續係咁喎，呢個就係呢個牽涉到咧，我好多親戚朋友都曾經喺大陸見過咁嘅事，呢個就係喺大陸，只要你被懷疑逃稅，有啲係講到10幾年前嘅稅，10幾20年前嘅稅，揾到你一條稅出嚟，
話你牽涉到商業詐騙或者電信詐騙。嗱，呢個我嘅朋友嚟㗎嚇，佢有一次由地下錢莊寄一筆小錢出嚟，於是立即嗰間地下錢莊被查封，佢所有銀行戶口被封咗，結果咧使咗幾十萬先至放得翻。違規外匯、資金外逃，一牽涉到呢啲嘢咧，佢唔理3721，先係凍結晒你全部戶口先。呢個咧就將你趕絕咗嚇。最好笑咧，我個朋友咁咧就係牽涉到地下錢莊咧，就凍結咗佢全副身家啦。咁佢咧就話嗰啲人話俾佢聽，唔係我哋呢度凍結喎，係成都嗰邊凍結喎。你去搞掂成都就可以放啦。咁佢成都，結果佢使咗幾十萬喺成都話放啦，翻嚟上海，上海又話喂，你要我幫你搞手續，你識做嘅咧，又搞多幾十萬，但係前後搞咗年幾。如果個企業戶口被凍結，出唔到糧，供應商停止供應，客戶流失，公司倒閉，成日搞你1-2年嘅，呢個就係有時咧唔係法律問題，係權力風險。嗱，我解釋俾你聽，呢個就係孫大午就係咁。其實成件事嘅起因咧，孫大午咧就係佢有笪地啊，係批咗俾佢嘅，佢就係承包咗。咁然後咧，國企就要攞佢嗰笪地，佢唔肯俾，咁咧就揾人去，就叫嗰啲員工示威。咁國企咧就話佢搞亂呢個尋釁滋事，結果拉佢，用好多罪名告佢，全家坐晒監啦。孫大午判18年監，得罪人、利益衝突、國企競爭都可以成為拉你嘅理由，同埋凍結晒你所有錢。點解一年走8000萬美金呢？企業家買嘅唔係高回報，係安全感。即係呢，喺呢一個1998年嗰時，我見過一個印尼走出嚟嘅人啊。咁即係我問佢點解要喺印尼走出嚟，佢同我講，佢話當你試過喺一笪地方，你忽然之間你所有嘅財產都已經冇晒，你所有安全都冇，你就知法治係幾重要。喺香港，我係會放心，只要我唔犯法，冇人會對付我，我啲錢係安全嘅。香港、新加坡吸引乜嘢呢？唔係利息更高，唔係樓價更好，係因為產權啊係受到尊重嘅，好難被褫奪嘅。至多呢，佢係一定要經過法庭判，然後先可以凍結你。一定要審完先至可以凍結你，而且咧你一定有上訴嘅途徑嘅。經過 due process， 雙方有好多律師走晒全部嘅法律途徑先至可以做。政府唔可以隨意去封鎖你嘅 account 嘅，呢個就係問題。跟住嘅根源喺邊度呢？你首先要明白，其實要有市場經濟，一定要有產權。呢個高斯定律呢個產權嘅界定就係市場經濟嘅基礎。即係咧，如果冇產權咧，就唔需要市場。市場就因為有產權，而市場就係分配資源同埋資訊最佳渠道，於是建立咗我哋今日社會嘅財富。咁呢個咧，如果你唔尊重個產權咧，冇人有心機做嘢。你今日好辛苦做嘢，聽日會俾人攞走，咁點咧？但係咧，喺共產黨國家唔係嘅，佢哋追求嘅係權力，國家權力凌駕一切，共產黨領導一切，乜嘢都應該佢控制嘅。呢個就係權力係高於產權嘅。你能夠好似馬雲話，我所有嘢都係共產黨俾我嘅，所以共產黨有權可以攞翻。即係喺共產黨入邊咧，如果你讀過共產黨嘅思想，你就知道根本你唔應該有私人有錢嘅。佢哋嘅最高理想啊，你只可以有生活資料，即係衫啊、鞋啊呢啲嘢咧，你可以擁有，你唔可以有生產資料。
生產資料係乜嘢呢？即係我有工廠有呢啲可以用嚟做嘢賺錢嘅嘢呢，你唔應該有，因為呢嗰啲呢就變咗係我嚟剝削人哋嘅嘢。資本天生就會有擴張、壟斷同埋剝削嘅成分。Property is theft， 財產係贓物嚟嘅，呢個係喺中國產權係不被承認嘅，所有生產資料係應該全民所有嘅。呢個係佢哋雖然佢哋做咗啲 compromise 改革開放，因為要發展經濟，容許呢個產權嘅存在，但係個心入邊佢哋係唔相信產權，所以佢哋亦都唔尊重呢啲呢係可以被犧牲嘅嘢嚟嘅。只不過係而家呢刻應唔應該用呢種權力嚟到剝奪你嘅產權，所以咧佢哋唔會尊重嘅。中國民企最大嘅矛盾，市場經濟需要民企，但係呢，譬如嗰個市場經濟太大嗰陣時，好似阿里巴巴咁呢，政府就覺得控制唔到佢哋喎。阿里巴巴有咁多資訊，乜嘢行業都做，佢咪等於係一個政府，即係呢，任何有影響力嘅嘢呢，共產黨都唔能夠容忍喎。所以喺大陸做生意呢，你始終都係冒住一個咁大嘅危險。呢種矛盾呢，從來冇真正嘅解決。佢唔相信你嘅，因為呢，權力係乜嘢呢？共產黨認為權力呢係佢對個國家嘅操控能力，而經濟亦都係一定要 under 佢哋嘅 control， 即係呢，喺社會主義經濟入邊呢，國有經濟係要佔咗大半嘅，民企呢，只係愛嚟補充嘅啫。咁幾時嘅民企要過一份呢？係任佢噏嘅。呢兩種力量拉扯，可以咁講話喺江澤民嗰陣時呢係放得最鬆嘅，胡錦濤開始收緊少少，到咗習近平呢，當你哋係臭四當你啲有錢人係佢嘅走狗嚟嘅，佢要你幾時揞出嚟，佢要整蠱你就整蠱你。所以馬雲喺嗰條片咪表演佢打功夫贏晒呢個李連杰佢哋幾個嘅，但係一遇到個公安呢，佢就立即撒冧啦。即係喺公權力下邊，你什麼也不是，呢個就係。所以而家逃走嘅不止係資本，呢個每年逃走嘅錢係8000億美金。企業家最重要嘅資產呢，唔係工廠，唔係設備，唔係技術，係信心。如果你對呢個體系冇信心嘅話呢，你冇辦法做生意。而你唔係對個產權有長期信心嘅話呢，你唔會 think long term。你唔 think long term 嗰陣時呢，個市場係唔會健全。即係呢，我一定要相信個產權持續存在，我先會作長期打算。我先會 build up 一間公司嘅 reputation 同埋牌子啊嘛，係咪啊？因為呢，10年後、20年後，我嘅產品可以賣貴啲，我有個牌子，呢啲呢叫 think long term。如果我出年嘅政策點啊，後年嘅政策點啊，我都唔知嘅時候呢，我就立即急功近利咪抄人哋啲嘢咯。我唔會拎好多資本落去研究噶嘛，係咪？咁咪大家鬥價錢咯，睇下點樣可以揾到快錢咯。冇信心就會唔會 think long term， 就變咗短視，變咗內卷，變咗互相殘殺，變成個做唔到個健康嘅市場。今日嘅好亞旗志業，明日會唔會輪到自己？冇人知。我喺大陸做生意嘅人個個都好擔心。呢個就係呢個李嘉誠話呢個2015年嘅，只要係冇法治嘅地方咧，佢唔能夠去做生意。嗰陣時咧，佢已經決定喺大陸退出。流失嘅不止係資本，係整個民營企業嘅信心，去再進一步投資嘅信心。如果民營企業唔肯再大幅度投資，個個都諗住搬錢走嘅時候咧，個經濟咧係冇得救。
因為國營企業去主導嗰時咧，個經濟咧係冇活力嘅。細個嗰陣，我最鍾意坐喺爸爸單車後面，一路踩，一路長大。我慢慢長高，爸爸亦慢慢變老。直到有一日，我先發現爸爸真係開始老咗，眼鏡成日揾唔到，記性冇以前咁好，起身行幾步，關節都冇以前咁輕鬆，連驗身指標、頭髮狀態我都開始擔心。就快父親節，我唔想只係講一句多謝，我想幫佢由日常保養開始，活力、關節、髮線、男士健康、血糖管理，一次過照顧多啲。咁大份禮物啊！以前你照顧我，依家到我照顧你。持續保養之後，爸爸嘅日常狀態越嚟越好，人精神咗，步伐輕快咗，笑容都多返。點啊？仲追唔追到我？今次到我陪你踩落去。父親節研建逆齡呵護套裝，送爸爸一份真正用得着嘅關心。嗱，呢個套餐啊，係最好嘅俾爸爸嘅禮物，就係食2個月嘅450mg 嘅白泥嘅 M&M，100mg 嘅白藜蘆醇同埋亞精胺，仲有嘢幫你去消化、去溶解嗰個白藜蘆醇，等你吸收到嘅。成套嘅 health set 喺晒度，呢個食2個月㗎。管血糖啦，所有人都有三高㗎啦。呢一個就係軟骨嘅問題啦，呢個啲骨質會疏鬆啦，同埋啲軟骨會磨咗去嘅。獵戶素啦，所有男人都有前列腺問題啦。呢一個係活髮素啦，男人最驚甩頭髮啦，同埋腦消落，而家最驚就係失智嘅，呢個係成套 package 送俾你爸爸，佢一定好開心。魚油大升級，韓國 From Bio 非魚油，哇！想同呢隻貓貓一樣健康，充滿活力，快啲嚟俏貓貓超市買啦！心動不如行動啦！俏貓貓超市就有得賣啦！